嗱好啦，今日咧就開箱聖誕禮物啊！我哋睇下先。首先呢個就係一個食今年嘅聖誕禮物咧，就係一對啞鈴Powerbox啊！而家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呢個喜悅。首先係外箱。外箱好普通嘅一個紙皮盒，但係個盒真係唔係太美觀嘅。好，我哋打開。好啦，首先一打開就見到應該係嗰個恤啦。好啦，一打開呢個發泡膠咧，我哋咧就見到個真身。好，話不説，首先一攞起就係呢一個手柄。膠袋好厚啊！跟住啞鈴片，好啦，一睇下嗱，好清楚，有重量，非常之清楚嘅。中間咧，呢個一開咗咧，佢開好咧，呢個咧就會褪咗呢兩條鐵芯出嚟。咁呢條鐵芯咧，呢度咧都有寫㗎啦。如果冇嘅就10磅，一條嘅就12.5磅，兩條嘅就15磅。換句話說咧，佢哋咧，由10開始咧，係會2.5磅咁樣上到50磅嘅最多。咁呢個設計咧係非常之貼心嘅。嗱，只要我哋擺翻落去，由 open 撥過嚟 close， 咁就會鎖住咗，咁就唔怕跌㗎啦。好啦，跟住。我哋睇下最緊要嘅啞鈴片，做工咧非常之好嘅。首先有 logo 啦，入邊都有好靚嘅啊！呢度一個嗱，每一個都有個 logo 喺度嘅，每一份都有。好啦，呢個咧應該點樣用咧？好，首先我哋攞呢個插翻落去，然之後攞呢個膠條插住，譬如咁樣，我哋只要呢個罅位呢度卡住佢，咁就係一個重量。加重係好快嘅，咁樣一掹一插，第二個重量2塊啦。同埋咧，佢好貼心嘅咧，就係咧，其實咧呢個咧係有攝石嘅，1粒、2粒、3粒、4粒。
當你一放落去嘅時候咧，因為呢啲係鐵嚟嘅，佢咧就會攝住咗噶啦，所以咧係唔會話好易咁樣就能夠透出嚟。當你掹嘅時候咧，你發覺咧係有少少黐力嘅，係啦，所以咧就唔會話好易咁樣瀡出嚟咧，係唔會嘅。同埋咧，全部咧啲螺絲咧係好靚嘅。方便。好啦，呢一份咧就係我嘅生日禮物啦，多謝欣賞。